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ling 啊，我好掛住你哋，你哋有冇掛住 Darling 先？我真係唔捨得你哋㗎。上次講到間鴨店嘅經理借少少個藉口，話佢影響鴨店嘅形象，將佢炒魷。60歲都要做鴨，都係得老鴨昌一個啦。咁老鴨昌因為咧又冇咗工作啦，又冇銀紙啦。咁有一日佢發覺下低又痕又痛，原來呢個老鴨昌有召妓嘅習慣嘅。佢冇嘢做，但係同個老婆講係做緊嘢嘅。咁日日咧無所事事，一係去網吧，一係去卡拉 OK， 仲有召埋妓添。咁到夠鐘就放工返屋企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今次真係瀨嘢啦，去睇醫生，醫生話你中咗招啊！你有召妓嘅習慣，但係冇安全嘅意識，咁啊好弊噶噃。而家中咗招啦，咁點算呢？原來啊，佢睇醫生啊，佢老婆都睇醫生啊，個老婆嬲到啊爆炸，問佢啊，你係咪喺出邊搞三搞四啊，搞埋我啊，而家傳染埋俾我啊？咁佢梗係極力否認再否認噶啦，但係搵鬼信咩？有醫生證明噶嘛。佢老婆同啲仔女一於全部啊離棄佢啊，鄙視佢啊，唾罵佢啊。作為一個男人，60歲發生啲咁嘅事，真係羞家可恥可悲啦。但係佢一個家庭俾佢咁樣搞掂咗，同家庭失去聯絡，佢感到好孤獨好無望，自己係一個廢物，一個廢柴，連一個完整嘅家庭都俾唔到啲老婆仔女。佢頭家散咗，精神開始出現問題，咁亦都有社工咧跟進，但係都冇用。後嚟呢，佢喺平台度做直播，又俾人知道佢呢住喺工廠大廈。點解呢？因為有一次呢，有一個網台就邀請佢做嘉賓，就上去傾下偈，俾人見到呢係俾好多佢住嘅地方係俾好多咁嘅舊報紙啊、舊雜誌圍住自己，仲要直播間啊，直播嗰陣時啊，去急薯薯。咁你知啦，啲咪嘅情況一定係聽到晒。佢咁夠膽喺度一路做直播，一路屙尿落個樽度啊！咁你話佢住埋啲係乜嘢工廠大廈啊？呢隻老鴨昌可以話呢，真係心理變態嘅。佢都承認咗自己攞住白卡，但係攞住白卡啊，唔係大晒噶嘛。你日日去性騷擾人哋個網台老婆，話完人哋呢個老婆，去第二個台又話人哋個老婆，咁你冇錢開飯，你咪開聲咯，或者出去第二間鴨店再做鴨咯，就揾個第二間鴨店咯。老鴨昌，你做鴨冇人會笑你嘅喎。做人做到今日，又話咩攞住啲咩碩士畢業證書，原來係2張嘅乜嘢文憑，都唔知係咪你個名嘅，又話做過陪審員，又話做過呢樣，又話做過嗰樣，喺網上都認識咗。佢喺網上都認識咗一個呢網友尼姑，個尼姑呢就願意出嚟同佢見面。尼姑攞咗一串不知名嘅髮珠，一隻不知名嘅手錶，
就送咗俾阿老鴨昌。老鴨昌心諗：哇！我成世人啊，都係得呢個尼姑對我最好噶啦。後來仲承認咗呢個係佢女朋友，呢個尼姑，仲出去同阿肥河馬同埋烏龜王八蛋軟飯王食飯添。喺食飯嗰度又做直播，呢個尼姑仲要喺度扮純情。好啦，尼姑對佢咁好，佢仲同呢個尼姑呢盡訴心中情，兩個人一撻就即合，不能自拔。呢個尼姑呢真係好有心計嘅。原來呢個尼姑啊喺美國曾經勒索過一個喇嘛數千萬嘅美金。呢個尼姑以為報咗警，嗰個喇嘛就會就範，就會俾錢佢。誰不知呢場官司喺美國，呢個尼姑係敗訴嘅。佢仲喺美國周圍唱通街，話個喇嘛性騷擾佢、強姦佢。當然覺得呢個指控非常嚴重，但係法庭已經判咗尼姑係冇實質嘅證據，亦都冇人相信有呢啲咁嘅事。雖然讀咗咁多年書嘅尼姑，但係原來呢個尼姑呢早已經有計劃㗎啦。喺2018年至2019年期間，佢認識咗香港一個破產白卡女老千莎莎小姐。嗱，人哋呢背後呢係一個好大嘅組織，亦都好大個集團嚟嘅。佢哋係喺香港物色攞白卡嘅人士，聽晒佢話嘅人士，總之就係要言聽計從，進行非常大嘅陰謀，牽涉10幾億嘅港紙。成員已經慢慢浮晒出嚟㗎啦，大家睇都已經知啦，包括玉姐啊、四玉和尚啊、肥河馬、烏龜王八蛋軟飯王啊、老鴨昌啦、肥高鵝啦、阿迪亞平、沙木同埋一個中港司機。咁當日呢，佢非常高興啦，隻手啦攞住串佛珠，攞住隻手錶做直播。喺直播裏邊呢，佢話女朋友呢送咗一條3000萬港幣嘅佛珠同埋隻手錶俾佢，但係佢收到禮物第二日呢，就瘋狂爆喊，講晒粗口，喺平台嗰度呢猛咁話呢個博主、嗰個博主、嗰個博主全部都係衰人嚟嘅，開埋名鬧得好緊要。咁究竟發生咗乜嘢事呢？大家我推測啦，我估下先，係咪老鴨昌連嗰90萬都俾個尼姑呃咗呢？就係用90萬就買咗佢尼姑手上高嗰條佛珠同埋隻手錶呢？或者係因為佢覺得90萬去換3000萬嘅嘢，哇，點都抵啦，賣返出去都有1000萬啦嘛。但係講真，佢都係冇人信佢㗎。佢喺 YouTube 都已經呢個朵臭晒啊，臭過坑渠水㗎啦。即係你 show 啲禮物出嚟，我哋睇下，我咪戥你高興下咯。但係你第二日又喺度爆晒喊，喺度唱歌，喺度喊，
個個都鬧暈啦。咁你唔係俾人呃咗係乜嘢事呢？點解令你個情緒會咁激動呢？唔係錢就女人噶啦，係咪兩樣都冇呢？個女人又走埋呢，咁啊大家都唔知啦。咁其實呢，阿老鴨昌呢有前科噶。之前呢，佢識過一個網友阿公主小姐，人哋呢就同佢傾下偈，講下電話，做咗朋友。咁有一日，呢個公主呢就問阿老鴨昌呢就借2萬蚊。咁老鴨昌問佢做乜咁急要2萬蚊啊？咁樣，公主話佢要買奶粉，因為佢啱啱生完 BB。呢個老鴨昌呢真係鹹濕到一個點啊！人哋啱啱生完嘅 BB 嘅女人，佢都要追。佢無疑係借咗錢俾人哋買奶粉，但係佢要回報咯。但係公主小姐點回報俾你啫？佢啱啱生完 BB， 雖然係單親媽媽，但係佢都話要等個 BB 大啲，要考慮清楚先至再拍拖，亦清楚明確表明佢暫時都唔會搵人拍拖住。哇！呢個老鴨昌呢，即刻就發脾氣，要公主還奶粉錢啦。咁公主話：你都俾個期限我啊！我問得你借錢，我梗係當你係朋友先問你借啦。即係咁大個人都要面子噶嘛，問你借2萬蚊買奶粉，你而家調翻轉頭又話即刻要還錢。咁啊，公主話：我試下問人借錢還翻啲錢俾你先啦。咁樣，但係最後公主呢都係籌得嗰1,800蚊。呢個老鴨昌呢都話要收啊，另外嗰2,000蚊就算數啦。咁樣，咁老鴨昌因為佢太寂寞啦，太孤獨啊，所以有啲網友啦同佢傾下偈，佢就覺得呢人哋想，佢又覺得會想認識對方，或者佢呢即係想有自己嘅心靈嘅慰藉啦。總之呢個老鴨昌呢嘅歷史呢，真係臭過坑渠水啊！其實佢一個平台呢，非常活躍，每日都騷擾每一個網台嘅網主嘅。人哋一開直播，佢就用性騷擾嘅口吻去騷擾人哋嘅太太，好多人都已經報晒警㗎啦。佢得閒到啊，寫啲恐嚇信啊，留低好多低俗嘅性器官嘅口信啊，俾人哋啲太太啊。阿老鴨昌呢喺平台上高啦，個名已經臭過坑渠水㗎，冇人睇佢個台㗎，唔敢睇佢個台啊，因為呢粗製濫造有咁多粗口，令到所有網民呢都當咗佢係敵人。佢個瘋癲嘅情況接近瘋狂嘅程度啊！喺平台度呢，亦都將自己推去懸崖邊。佢日日喺度恐嚇勒索我哋，欺凌我哋網絡。其實咁多個台都已經上訴咗去 YouTube 度，寫上去 YouTube 度，話佢精神有問題㗎啦。佢覺得全個 YouTube 嘅網絡佢係皇帝啊！佢話點就點，佢可以批判我哋嘅喎。佢話如果我哋呢再講佢嘅事呢，佢就會一日自殺10次，仲要錄低埋交埋俾警察。係我哋班 YouTuber
逼死佢嘅。所以佢呢已經係巔峰到呢一個點噶啦。老鴨槍，而家有女朋友，你咪慢慢拍拖咯。你認清楚啲人先至好講啦。你唔好俾人 recruit 埋入去同人洗黑錢啊、老千集團嗰啲度啊。你覺得自己好有知識啊？你真係廢柴一個㗎咋。唔好以為讀多少少書，得嗰2張高級文憑就大晒。我係想聽有質素嘅嘢，唔係聽你日日喺度講晒粗口，成日攞啲性器官出嚟玩。你玩得幾耐啊？你而家黐線到一個極點啊！有藥你就食啦。你嘅精神出現咗好大嘅問題啊！如果有一日俾我哋知道、見到你嘅行為係令我哋係覺得我哋到你個台睇你個台都唔舒服嘅話，我哋真係會舉報你㗎。唔好以為自己攞咗少少盈利就開心咁得戚。你黐埋嗰堆人度，你覺得對你有好處嘅，繼續咯。但係你唔好將我哋日日喺度鬧我哋冇得罪你，最好你又唔好入我哋個台添。唔該啊，叫埋你班25 Victoria 咩 family 啦，離開我哋遠啲啊！我哋唔想日日都俾人鬧啊！你冇權咁做啊！你有盈利啊，你好開心啊！我閂埋個盈利先慢慢同你玩啊！攞嗰少少盈利覺得自己已經升呢啊！你低俗啊，你 cheap 啊！唔好以為自己係 YouTube 皇帝啦，要你批判先可以出街，你係咪癲㗎？你傻㗎？食藥啦，有藥唔食，個個都係咁，連阿美麗都唔中意你啊！美麗都扇你啦，或者阿尼姑呢，真係啱你多啲咯。你哋班人啊，殊不簡單啊！大家一定要留意啊，自己嘅網絡安全啊！見到有唔對路呢，就 block 咗嗰啲人，唔好俾佢入嚟啊！成班都唔知咩人嚟嘅，個個攞住白卡，日日唔瞓覺，朝頭早4點鐘開直播，你話呢啲咩人嚟啊？夜瞓頂籠咪2、3點，喂，你唔係喎，你4點幾5點鐘都唔瞓覺，特登開個直播嚟鬧所有網台，喂，個個鬧得㗎？你哋真係呢，攞白卡都黐線嘅，以為自己係皇帝，以為自己係武則天啊，慈禧啊，仲有啊，你隻死肥婆河馬，唔好日日攞你嗰啲咁嘅鄉下口音嘅廣府話嚟同我哋講嘢啊！真係唔知你講乜春啊！日日喺度發癲，你之前好巴閉噶嘛？你話開個台傾訴下，講下自己嘅心事，你冇講話要開盈利喎。你咁叻喺抖音幾萬個粉絲，你轉戰到嚟呢個 YouTube 度，開完一個台又開一個台，成日一台呢可以俾人哋騎劫嘅，騎劫咗仲要擺埋所有網台嗰啲嘢上去你自己個台度，你知唔知我係侵犯我嘅私隱㗎？
你成日俾管理員玩嘅，你咁得意嘅？管理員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噶，唔係立亂可以俾人做噶。唉，我都費事鬧啊！我當你傻，當你癲婆一個噶咋，成日覺得自己好靚。阿伯，你未醒啊？你醒咗，你就會覺得吓，原來我一年對住個又肥又咁矮嘅女人，咁肉酸嘅女人噶。阿伯，你中降太深啦！你啊貪心啊，飲人哋啲湯，一日5次，少啊嘛？我一路都係由頭講到尾，都係講你係第1、2次飲咗佢啲湯。你第1次飲完佢啲湯去台灣，喺台灣度呢，已經係俾人落咗降啦。佢落少少嘢都已經落到你降噶啦。跟住或者係好輕嘅情降，又或者有少少油喺個額頭度，咁啊搞掂你嘅。喺你眼中呢，肥婆真係呢20幾30歲嘅靚女，但係你未醒啫。你醒咗就見到一個話自己係40幾歲啊，我覺得係差唔多50歲咯嘅老女人。其實你哋啲嘢呢，我哋都唔係好想知嘅，但係你擺上去東張度，咁冇理由唔聽咯，冇理由唔講啊嘛。不過咁，你哋呢可以收埋噶啦。接埋佢啦，因為阿尼姑出現咗。雖然尼姑都係老千，但係我哋寧願聽啲有質素嘅說話。人哋妹仔一個，有邏輯，有信仰，講嘢太實在啦。同你阿肥婆嗰啲咁嘅地獄廚神煮餸出嚟嗰啲啊，你收翻埋去，接埋去啦。嗰日佢煮咗幾嚿排骨，5嚿排骨喺度阿支亞佐。你嗰5嚿排骨，你覺得你食得落口咩？咬得開咩？嗰啲排骨只不過煲湯啫嘛，得嚿骨，仲話搵海膽炒飯，連阿伯都唔食啦。哇！你真係咧又係瘋癲到一個極點啊！唔該你個地獄廚神，你接埋佢吧啦。話自己識煮嘢，話自己煮嘢好好食。喂，你係咪自戀狂得咁緊要啊？你哋班白卡人士有藥就食啦。一個又話同約咗個咩烏鴉明星去泰國玩。喂，人哋有烏鴉都唔係咁嘅樣啦。總之你哋個個都黐晒線，都唔知你哋搞乜。喺個 YouTube 度呢，搞到亂七八糟，博自己嘅流量。我用醫療片啊，俾你哋睇下，個天望住你哋噶，唔好日日行錯路啊！好啦，大家醫療片嚟到呢度，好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多謝晒，拜拜。